喂，又嚟了啦！我係阿勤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佢啊 ，SHF 嘅結結冰啊！喂，咁望一望個盒先啦。喂，好鬼正喎！佢扮緊呢個真骨雕嘅盒喎。咁啊，望咗先，前面啦、側邊啦、後面啦。咁馬上事不宜遲，即刻同大家開咗佢先。OK， 咁啊開出嚟啊，說明書咧就會印咗一個盒嘅側邊嘅，咁話俾大家聽啲配件點樣去替換啦。咁今次嘅配件分佈咧就係咁樣嘅，一開出嚟已經見到我哋今集主角嘅本體、替換頭、武器同埋一啲嘅手型嘅，咁啊真係開出嚟俾大家望真啲啦。OK， 開出嚟啊！俾大家望下佢個樣先，喂，淨係個樣啊，我已經覺得喂好有 feel 啊！你睇下佢個樣，發晒吽哣咁樣，淨係擺到唔喐個感覺都好正啊！咁個腰帶咧都做翻靚立立嘅銀色嘅，咁啊俾大家望真啲先，前面啦、側邊啦、後面啦，咁同大家玩下個可動先，頭轉。冇問題嘅，左右拗，前後耷，雙手平舉，勁啊！體操選手啊，老鼠仔轉得嘅，呢度接到咁多，拳頭轉啊，輕微調校角度呢啲咧冇問題嘅。咁隻手都可以輕微少少拉出到嘅，去到個身啦，個身轉順暢，左右拗，前後耷，雙腳平踢，八字馬啫。前後踢呢一 part 轉得嘅，呢度接到咁多，腳板前後，腳尖左右，咁可動咧大致上就係咁多啦。我哋馬上咧睇埋嗰啲配件先。OK， 配件咧就有咁多嘅。首先替換頭咧就有兩個嘅，成個頭替換嘅。首先有呢個比較猙獰少少嘅樣啊，喂，好鬼過癮喎，真係咿牙鬆降嘅。第二個俾人打緊個樣啊，但係佢個樣好似好 enjoy 咁喎，呢個樣又係好鬼搞笑喎。咁啊，之後手型方面咧，今次係有3對嘅，全程都係左右手各一嘅。首先第一款揸武器嘅手型啊，第二款手刀手，第三款攤手啊，咁佢都有武器嘅。首先就係呢一個啊，牛肉刀啊，老牛在腰間啊，咁都會做翻個 logo 上去嘅，靚立立嘅又係 OK 嘅，唔錯嘅。仲有俾翻碌棍俾佢啦，咁碌棍亦都 OK 嘅，啲金色上色都唔錯嘅。咁啊做翻呢個鷹嘅頭啊，咁都唔錯嘅，幾細緻嘅做得。配件完啦，咁我哋馬上咧揾翻隻1號擺翻喺佢側邊，俾大家望一望個身形先。OK， 時間關係啊，經已將1號擺咗喺佢嘅側邊啊，咁大家就已經可以睇到個身高係差唔多嘅，咁擺落去真骨雕嘅旁邊咧，係絕對 OK 冇問題嘅。
咁啊，身高啊比較完啦，咁我哋馬上咧揾一揾佢，擺啲 pose，影一影啲相俾大家睇一睇先。今次隻結結冰俾我嘅感覺咧，喂，真心我覺得係正嘅喎。咁啊，首先小弟係一隻結結冰都冇嘅，咁啊變咗我就一定要買啦。咁另外佢喺個頭嗰方面咧，佢有一個好 enjoy 嘅表情啊。雖然咧官方係講緊呢個頭係俾人打緊嗰陣時用嘅，但係佢呢個喂，我覺得又係好搞笑嘅喎。因為我本身都係跑開惡搞嘢，呢個冇得頂我，絕對可以攞嚟用嘅喎。咁繼而武器亦都有跟翻俾你去還原翻劇入邊嗰個 feel 嘅。咁呢啲我覺得又係 OK 嘅，唔錯嘅。咁睇下咁多位師兄對佢有冇愛啦。最後為大家送上彩蛋先。又嚟了，易撕易貼，迅速趕走酸痛。咁今集呢，大致上呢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咁多位係鍾意小弟拍嘅片呢，希望可以幫我撳翻個 like 啦、訂閱啦、分享啦，同埋撳埋底下嘅鐘仔啦，麻煩晒啦。另外我仲有開咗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專頁㗎，有時間大家可以去交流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拜拜。